詳細嘅新聞內容。佔領行動進入第25日，高等法院先後頒布臨時禁制令，禁止堵塞金鐘同旺角嘅路段，但係仍然有唔少人留守。其中喺金鐘嘅中信大廈外，管理公司試圖清走雜物，但係遭到集會人士反對。另外有集會人士就話，政府同學聯嘅對話冇回應到訴求，所以未有計劃撤離。李靜如報道。喺中信大廈近龍匯道，朝早有管理公司嘅職員試圖將鐵馬搬走，不過被集會人士阻止。咁你呢個係我哋嘅 building 嘅唯一嘅走火通道。係。咁我哋如果火燭嗰時，咁又點咧？法官呢係俾咗一個臨時嘅禁制令佢啫。咁禮拜五我哋係會同佢喺個法庭嗰度拗嘅。最終職員未能夠成功離開現場。而喺金鐘夏慤道仍然有唔少集會人士留守，部分人留喺帳篷入面休息。有留守多日嘅學生認為，政府同學聯嘅對話所提出嘅建議不足以令佢哋撤離。但係而家提出嚟嘅態度就係政府永遠都好似一直逃避我哋嘅問題咁，唔肯正面回答我哋嘅問題，所以我覺得呢個理由唔足以令我撤走咯。暫時到呢個階段，其實政府都冇提出一啲好有誠意或者好實質嘅具體方案，只不過佢哋都係空口而談咁，所以我覺得都唔能夠叫我哋撤離。而喺旺角集會區繼續有市民留守，氣氛大致平靜，有警員繼續喺彌敦道同亞皆老街交界戒備。多名嘅工人清理喺匯豐銀行門外被集會人士張貼嘅標語同海報，以便銀行重開。我哋可以去攞錢啊，咩都可以㗎嘛，係啊，呢項都方便啦，係啊。可能不便，可能係暫時性咯，但係學生為咗未來都係爭取將來日後10年、20年嘅民主，我覺得值得咯嚇。而喺同一時間，銀行門外有支持同反對佔領嘅市民發生爭執，警員介入。有唔少留守喺旺角嘅市民認為，政府日前同學聯嘅對話並冇正面回應到佢哋嘅訴求，所以佢哋暫時未有計劃撤離。亞洲電視記者李靜如報道。